你講啊！吓，要啊！你講啊！你直接講，我唔介意。你唔好咁激動先。我唔使激動，我即刻過嚟揾你。你過嚟揾我，你可以揾到我哋就過嚟揾我。小姐姐，小姐姐，唔使啊！我即刻報警。你報警唔係啊有咩所謂啫？你講啊！你直接講。而且我要拉晒啲人上嚟，我話俾你知，我冇做嗰啲對唔住人嘅事，係人哋對唔住我。人哋點對唔住你啫？你就去問當事人，係咪要逼死我？你逼死咯，關我鬼事啊！咁係咪你都要逼死我？你知唔知呢件事？小姐姐，小姐姐，係人哋逼我，唔係我逼人哋啊！冇需要啦，冇需要啦。你知唔知啊？呢個人係激你㗎咋？你可以問下人哋，你可以直接講出嚟，你夠膽你就講。你知道㗎啦，我唔使，你可以爆話出嚟嘅。但係件事牽連到幾大，你應該知道係我忍，係我一直忍。係啊，牽連好大，我知道牽連好大。係啊，我唔介意嘅。我都唔介意啊。我大不了我餘生同你過。冇所謂，你揾到我先啊。真係好鬼渣11啊！唔係，我同你講，你問下梁仔有乜嘢事呢件事？佢其實佢唔知道咩事啊！我話佢根本唔知，佢根本就唔知，佢攞呢個話題嚟做，即係11咧，因為佢係刺激我。因為呢件事係我完全由我嚟處理嘅，呢件事係全部我嚟處理，包括同嗰啲人溝通，全部都係我嚟處理嘅。你知乜嘢啊？係我一直忍。你講唔得出嚟嘅，話俾你知，你真係唔知道係發生咩事，係因為包括當時嗰個誤會導致到呢件事之後，後邊我同佢講咗，佢後邊佢自己理解到，由頭到尾，佢後邊係知道佢自己俾人利用咗，佢自己去親自道歉翻過嚟。佢俾人利用，你仲要去威脅人哋做乜啫？冇我點威脅人哋啊？佢冇威脅過人哋喎。有啊。你點威脅人哋？我問你啊，你話誤會人哋，你仲要去威脅人哋做乜啫？我威脅人哋做乜嘢啊？我從來都冇威脅過任何一個人。冇㗎，星姐姐佢冇㗎。阿梁仔可唔可以幫我報警啊？梁仔亦都唔需要再講任何嘢㗎，唔需要講嘅。你哋以前嘅往事有做過啲乜嘢都好。唔係，我冇做過任何一件對唔住人哋嘅事。其實我哋做觀眾，我哋做評論員又好，我知而家我係保護當事人，我係冇做過任何一件對唔住人嘅事，但係佢不斷咁樣去攻擊我，佢根本唔知咩回事。唔需要理佢㗎，佢完全唔知道呢件事係發生咗乜嘢事。佢當時呢啲手段嘅嘢成日都有出現㗎，唔係啊，小婉而家唔唔想講出嚟咧，係因為佢想保護人哋，因為佢當人哋真係姊妹或者乜嘢朋友。唔好講呢個話題啊！我想保護人哋，我就係想唔好講呢個話題。唔需要講出嚟啦，你盞俾佢又撩出嚟嘅咋，唔需要講啊！真係梁仔亦都唔需要講。11，你有本事嘅，你咪搞冧佢咯。人哋話揾你嘅時候，又話你揾到我咩？喂，你真係男人嚟嘅咩？我唔希望你喺度製造言論，我同你講。唔需要啊，真係唔需要。踢佢出去啦，小姐姐影響你情緒啊，真係唔需要啦。你未試過封人號噶嘛？小姐姐做啦。我唔封啊，我唔封啊，大不了我報警嘅啫。我唔可以查得到佢喺邊度？如果得嘅話，可以報警啊，因為我忍咗好耐噶啦。夠啦，11維度真係夠啦，報警啊！報警啊！阿梁仔，我頂唔順啊！我俾呢個人整死啊！我就嚟，可唔可以報警啊？梁仔，平靜啊，平靜啊，小儀。冷靜啊，冷靜啊，小姐姐。我冇做過對唔住人哋嘅事，我由始至終啊，我可以發誓，我用我做抖音咁多年嘅生涯去發誓，我由始至終我冇做過對唔住人哋嘅事。如果可以爆出嚟嘅，如果佢爆咗出嚟傷害到人哋嘅，我同你講，我用餘生去同你鬥過，就係咁樣。你去報警咯。嗱，阿小姐姐。小姐姐，唔好俾一個無聊人影響你自己情緒啦。我唔係，佢係乜嘢事都冇，而喺嗰度咧，喺嗰度拉住。歡迎你去報警，好冇？我等。唔需要啊。但係你而家冇犯法啦嘛。你可以去報警，我當係你報啦，你俾人要搜索。咁報咗冇用噶嘛？係啊，你不我冇用，你咪試下報咯，繼續啦，好冇？繼續玩大佢，我呢一集盤係。
子賢姐姐，你踢佢出去啦，唔好俾一個無聊嘅人影響你嘅情緒啦。我真係唔明白佢點解要屈我啊！一個